Happy Story Time， 開心講故事時間又到啦！今日我要講嘅故事係搖鈴在哪裏？呢個係我最中意嘅搖鈴啊！你哋有冇啊？你哋細個嘅時候有冇玩過呢個搖鈴啊？咦？但係我個搖鈴去咗邊度呢？小朋友啊，可唔可以幫手一齊揾啊？呢個積木後面嗰個係咩嚟㗎？係咩嚟嘅呢？睇下先。哦，原來係啤啤啊！但係佢都唔係我中意嘅搖鈴喎。到睇下呢個足球後面係咩嚟嘅先。足球後面有個藍色嘅車身，仲有個轆嘅，係咩嚟嘅呢？哦，原來係玩具車。哦，但係佢都唔係我中意嗰個搖鈴喎。到呢個頂帽下面有啲豹紋嘅，係咩嚟㗎？哦，原來係豹紋嘅頭箍，但係都唔係我中意嗰個搖鈴喎。究竟我個搖鈴去咗邊度啊？鈴鈴鈴鈴鈴，搖鈴喺呢度啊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啊係啊，唔該晒媽咪，多謝媽咪。我哋重溫下，我哋啱啱揾過啲咩出嚟？啤啤、豹紋頭箍、足球、玩具車、帽同埋積木，仲有我最中意嘅搖鈴啊！故事就講完啦，故事就嚟到呢度啦。大家又中唔中意呢本書呢？又或者大家睇完呢本書之後又有咩感想呢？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最後，如果大家想繼續收聽 Happy Story Time， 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